而家開始介紹個單位啦，呢個兩房單位，441尺嘅。平時你哋睇嘉湖山莊，你都知道嘅啦，都係鑽石型。點解呢個好似嗱？因為業主咧想將個視覺好啲，唔想有菱角位啊，咁變咗咧呢個客廳位置咧，佢做咗一個電視櫃啦，拉翻直去。不過我即係個人觀感都唔同，同埋需求都唔同啦，品味都唔同。咁有啲人中意咁樣設計，咁就睇下你哋有冇興趣啦。咁俾我就唔會咁設計，咁變咗個客廳好似細咗好多咯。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咁我全屋以米白色為米黃色為主啦，咁同埋鋪晒地磚都係米黃色㗎。咁上面咧做翻個燈槽嘅。咁整體成間屋咧個光線咧都好足夠嘅，好自然光都係入到。咁景觀咧亦都相當唔錯嘅，其實呢一度都。咁望翻自己嘅來源啦，除咗來源之餘咧，佢係望到對面有山有海景，鏡頭同呢個現場睇咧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冇咁好睇咯，鏡頭裏邊，但係現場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、舒適嘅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業主想唔有菱角位嘅話，咁呢度佢嘅電視機位後邊咧做翻咗一個儲物櫃，咁可以收納翻你哋嘅用品整齊啲啦。咁視乎大家接唔接受到佢有咩設計啦。咁呢度做翻個牆身咧，揀咗一個用木板間嘅。咁呢度做咗個食飯位置啦，飯廳位置啦。咁呢度做咗一個櫃仔，咁有個小吊燈，都幾特別嘅。咁而廚房咧全部執過晒裝修啦。咁裝修後咁業主仲冇配給，即係冇話再整翻呢個抽油煙機啊，或者係嗰個煮食爐啊。洗衣機啦，咁同埋個雪櫃嘅，因為買樓唔係配電器㗎嘛，呢啲嚇，如果有你可以用，咁唔啱你可以自己更換或者更新啦，咁呢個就自己買翻啦。好啦，咁到最後啦，介紹兩間房啦，同埋個浴室啦。咁呢度咧中間做翻咗一個門嘅，咁避免客廳嘅啲冷風走入啲房間度啦。浴室咧全原裝嘅，咁浴缸位啦冇改動任何嘅間隔，咁細房啦，牆身以紫色、白色為主，咁望落去咧都幾舒服，好似女仔房適合住。不過咧前新業主啦，可能唔係人多，兩公婆住，咁變咗呢間咧做咗衣帽間啦，同埋呢個工作室。咁呢個咧唔係呢個做咗一個趟門啦，有個磨砂玻璃光線咧就可以入屋，變咗光猛好多。咁我哋望一望個景觀啦，景觀同樣啦。其實如果啱用嘅都可以保留，因為我見到啲櫃都幾新淨，都幾乾幾企理啊，都唔錯嘅入到嚟都。咁我哋到主人房啦，咁呢度做咗化妝，有個化妝台仔啦，吊燈，一張好大嘅床添。而呢度窗台位咧，業主咧就做咗可能以前擺電視機啊，或者係睇電視嘅位置啦。無論客廳、房間都係同一個景咯。好，大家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想睇隨時可以 call 我，因為呢個單位咧就已經有鎖匙，隨時可以睇到噶啦。咁我係陳小姐，中原地產。咁好多人都問我啦，你係邊間公司啊？其實我係中原地產嘅，我姓陳小姐。好，有需要 call 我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頭先有一個裝修嘅單位介紹咗，咁呢一個咧簡潔啲，係執咗地下嘅磚，其他咧都係原裝嘅，咁自己新買家都要再執過啦。咁業主為咗俾我哋睇得更舒服，就係執咗牆身啦，同埋個地磚。
大家都可以望下。咁呢個屬於441尺2房戶型單位。咁頭先嗰間咧就鳳凰樓，咁呢間係中層單位，樓上樓下啫。咁你大家都可以對比下啦。咁景觀同樣咧都係望翻自己樂園啦，望到近遠嘅有海有山嘅景。咁呢個咧就食飯位置啦，2至3人坐都可以噶啦。我身後邊咧呢個客廳位非常之寬敞。咁如果你哋頭先睇過嗰個單位個裝修咧，其實我建議大家真係唔好間個儲物室後邊，咁變咗你嘅客廳位置咧好壓迫感㗎。不過重點係個人口味，你哋喜歡都可以參考下樓上嗰個設計嘅。好，咁到呢個廚房位啦，咁廚房全原裝啦。冇改動任何間隔嘅，即係發展商嗰陣時配給俾第一手呢啲裝修都保留咗喺度。咁呢個業主都住得 keep 得都非常之好啊。不過係換咗個爐咯，同埋個洗衣機。不過都係要執㗎啦。好，轉個身嚟後邊度經過一條走廊位咧，咁嚟緊介紹2間房同埋1個浴室。咁浴室都係啦，原裝明窗，要唔要留低？新買家自己考慮啦。好，我轉個身一個細房先。細房一般嚟講放咗一張大床同埋衣櫃、書台都可以嘅。咁睇下師傅點樣同你設計，利用個空間擺設啦。咁其實冷氣機呢個位置咧，隔離有個3角位，其實都可以收納細小啲用品都 OK， 或者擺設啲精品啊都 OK 㗎。好，我哋轉個主人房睇睇啦。咁比起頭先嗰間闊啲咯。大致上都差不多啦。好，頂多望顏色。再詳細講多一次啦，我係中原地產陳小姐，有興趣聯絡我。呢2個單位係吉嘅，有鎖匙，隨時可以睇樓。不過最好預約，唔好突然間打俾我。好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